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好想今日我哋嚟玩 Roblox 嘅 Doors 好似搞活動，但係今日我哋先不玩。好啦，我哋就入去呢度啦。就入去呢度啦。我哋正式開始。我要開始啦，而家即係等人啊嗰啲啦。總之唔知點解仲未開始。算啦，我哋唔開始就算啦。我嚟咗尖之類。嚟啦，開始啦！3、2、1，你開始。呢個 door 咧，我去到70級門就知咗唔識過嘅。有大家喺度咧，我絕對唔會輸噶。哇，冇得㗎！好多人啊！哇，好多啊！一陣啦。平時都拍啲競爭者啊，嗰啲今次拍啲唔同嘅，多嘅時候啲乜嘢全部都拍嘅。我開始啦，而家要手電筒嘅，開始。仲有時，第一次見第二隊人都唔有事。之後我出走。可以俾12個人知啊！俾我快啲追翻佢哋咁啊！你等埋我！佢哋唔等人㗎，真煩死啦！我是嚟啦！冇事，點驚嘅咩？你都冇事啊！我冇可能有啲唔係好好啊，所以冇啊！哎呀，呃人啊！俾人攞晒啦嘢！啲屎喺度。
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好耐冇講嘢。啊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睇住啲臥手啲啊，你要睇住。啲大鑊閃光啊有。都冇事。揾到條線。地主站。咁多 wash 嘅，有啲奇怪喎。邊個教咗 wash 嘅大啲啊？大鑊啊！安靜鬼！唔好睇。又來。哦，識咗嚟啦。我咪玩緊多嘢先。我就識個人都識。
個可能要嘅維他命，一定要嘅維他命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個色都唔知可唔可以。Faker唔好跟住我，我希望 Faker 唔好跟住我啦，因為 Faker 跟住我嘅話就玩完啦。見到冇事？見到就冇，我都咁跟住。搞錯啊！呢度俾 Faker 殺咗啦！搞嘢！好啦，今日影片呢就先到呢度，麻煩大家按喜歡同訂閱，我哋下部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